嚟到4.4主項變換，咁呢一課咧都算係一課好重要嘅一課嚟嘅。原因咧，我哋用到嘅技巧咧之後會經常都會用到嘅，而且 DSE 嘅 A1 部分咧好經常會有一題主項變換嘅題目嘅。咁首先咧舉一個生活化啲嘅例子先啦。咁假設啦，而家我用一啲錢咧去買2個蘋果同一個橙。咁如果同你講蘋果係7蚊一個，橙係6蚊一個嘅，咁好簡單啦。咁咪即係2乘7再加翻6，咁就係我哋用嘅錢啦。咁就係20蚊啦。但係調翻轉啦，如果今次我同你講話用咗20蚊去買2個蘋果同一個橙，然之後我知道一個橙係8蚊雞嘅，然之後我而家問翻你蘋果幾多錢啊？咁咧中一教你嘅時候咧係教你切啦，蘋果係 x 元啦，然之後切方程20等於2x 加8，跟住解方程嘅。咁但係實際上現實咧就冇人咁樣做嘅，因為咧你只要知道將咧20蚊咧扣翻一個橙嘅價錢，再除翻開2份，咁係一個蘋果嘅價錢咯。咁所以其實咧你又可以寫翻條咁嘅式出嚟，專攞嚟計蘋果嘅價錢嘅。咁啊代翻啲數字入去啦，咁就20減8/2，咁就等於6蚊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已經帶出咗主項同埋主項變換嘅概念噶啦。咁先講咩叫主項先啦。如果呢條係一條式啦，咁而呢啲咧係一啲變數啦，一啲英文字母俾我哋代數字嘅。咁主項嘅意思咧就係喺等於嘅左邊呢嚿嘢，我哋咧只需要咧將右邊呢度所有嘅一啲窿窿咧代晒啲數字的話咧，咁我哋馬上就計到左邊呢嚿嘢係乜嘢啦。咁所以咧佢嘅要求就係我哋咧唔需要解方程有計到嘅，所以咧我哋有2個要求。第一件事，我哋要計嗰樣嘢咧係獨立地存在喺左邊嘅。第二咧，呢樣嘢咧係並冇出現喺右邊嘅。咁冇出現右邊的話咧，咁即係表示我哋唔使解方程啦，代晒，好似呢個咁樣代晒就出答案啦。咁而主項變換嘅意思咧，就即係表示咧，我哋想有好多時咧同一條公式入面啦，我哋咧想計唔同嘢嘅時候咧，我哋想將嗰樣嘢咧變做主項啊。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啲之前學過類似解方程嘅方法咧，將一啲嘢咧左右移動咧，而去將我哋想要嘅嘢變翻去主項。例如呢條式咧，其實我哋只係將個橙啦調過變減啦，再將個2調過變除啦，咁咧就變咗蘋果做主項啦。咁如果我哋換做未知數的話咧，咁例如我俾條咁嘅式你啦，咁其實咧你想將 x 轉做主項咧，你都係做緊相同嘅嘢嘅。你嘅做嘅嘢咧就係平時好似解方程咁樣，我哋望住 x 係我哋想要嘅嘢嘅，即係我哋將 x 以外嘅2嚿嘢啦送俾對面。咁我哋知道解方程啦，例如我哋望住 x 解方程，我哋嘅次序咧係首先處理咗個加減，先再處理個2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將個加 y 調過嚟變減 y 啦，然之後再將呢個2調過嚟變除2，最尾咁左右調轉，將 x 擺翻左手邊咧，咁就成為咗 x 主項嘅一條式啦。咁咧正正亦都係同呢條式一模一樣嘅。